成班一齊都有一段時間啦，其實都希望疫情冇咁嚴峻嗰陣時候，大家可以聚一聚啦，因為個個都有小朋友咧，咁我哋有個共識嘅就係驚即係工作逼不得已啦，但如果因為自己為咗自己玩咧，跟住大家唔小心唔知道自己會唔會有有帶菌啊各樣嘢，咁啊惹咗俾小朋友就唔好啦。好消息公布是其實呢我們都是看新聞才知道看新聞才知道的，我覺得很襯啊，我覺得他們兩個很襯啊，希望他們兩個開開心心啊，永遠都我其實我都被他們問了很多次了，因為我就比較傳統的人，我覺得自己即工作未夠穩定，其實我女朋友就不介意嘅，咁但係希望呢一兩年可以完成到呢件事佢啦，到時候我會好開心公佈俾大家聽。女朋友介意，但係你自己壓力大。我自己有壓力嘅，因為我其實都好想好想快啲完成人生另外一個階段嘅。你如果係點樣㗎？你會選擇被逼啦？我一定要全世界公布，对不住，因为未来爱慕咧系想带走嘅。